呢度德國你好。我哋而家去緊 Olympia Park， 我哋而家沿途咧，呢度應該係當年奧運村嗰啲運動員嘅前運動員嗰啲飯堂宿舍嗰啲物體咯，跟住呢度出邊有啲好似俾人遺棄嘅廁所啊、浴缸。頭先我哋俾人擄點咗去運動員嘅宿舍，咁我哋行好耐都唔覺得係有啲咩特別，跟住我哋行翻出嚟，原來喺火車站隔離咧就有個 Olympia Tower 同埋一個嘅 BMW Wells， 之後入嚟已經俾道門撞親啦，好鬼痛，跟住而家有好多車睇，我哋睇車先啦。開始啦！咁我哋而家，哎呀，哇！呢度嗱模擬踩車，腳嚟玩得好實啊！我隻腳又唔夠長喎，而家玩緊賽車㗎。我平時打機都好渣㗎啦，炒車㗎啦，炒硬。點樣轉左轉右啊？得直行㗎喎。模擬揸車係要咁樣㗎？喂，點轉左轉右啊？咁呢度有啲玩具啦，即係有 BMW 喺度，咁有好多路牌啦，我都唔知點解啲細路要咁富貴啊！全部都係玩具嚟嘅。呢度其中一個奧運場館就係Swim Hall 咁樣，嗱喺度中間有嗰啲游水啦，平時我哋睇電視睇得多㗎啦。跟住咧就遠啲咧就有啲彈板，有啲高台跳水嗰啲啦，咁而家就係得啲小朋友玩緊跳水㗎咋。唔知食嘢喎，呢個知唔知啊？唔知道，有味啊？呢個叫咩啊？呢個叫 Brito 咯，呢度咧好多啲粗鹽㗎，其實可以挑走佢，因為好鹹啦。咁佢咁鹹，所以咧送啤酒其實好好味㗎。個包好硬，但係都 OK 受到。係嘅，我未食啊，未食。食到都 OK 啊。有冇麵包味啊？麵包。麵包好似屋企食啲麵。我哋嚟到慕尼黑大學出邊嗰間 Pasta and Basta， 咁我哋叫咗呢個 pizza， 呢個螺絲粉，同埋呢個肉醬意粉。係啦，我哋而家又嚟食嘢啦。啱啱頭先食咗一塊呢個 pizza， 真係幾好味，好味過平日食嗰啲好多，比較腍啦，同埋比較啲味道都特別啲嘅。因為我而家食個螺絲粉先，嗰個螺絲嚟。啲醬咧都好味啲咯，但係想你試下。好有啤酒味，黑啤味。知咩嚟？唔知唔咩名啦，佢係用朱古力 mousse 包住一嚿粉團，再裏邊有嚿 cream， 咁我覺得好好味。係咯，意大利高力豆沙幾好味。嗰啲 cream 其實冇乜味咁，但係啲朱古力咧好濃啊呢個味。呢個就係 tiramisu 啦。咁樣佢嗰啲中間嗰啲手嗰啲又唔係太濕啦，咁我覺得 OK 㗎，幾好味，有好濃嘅口感嘅酸。呢度咧，我重遊舊地啊！我咧之前咧跟學校咧就嚟咗呢一度啦。咁呢度個站咧就叫做 Marian Place。咁你爹哋後邊啦呢度啊，呢個咧就市政大樓嘅。咁中間咧有一忽咧係特別彩色咁樣。咁呢度比較市區啲咯，比我哋頭先去嗰啲地方多人同埋多啲 shopping 嘅地方。頭先我哋去啲郊區咧，又落雨喎，又難揾喎，跟住咧行到我哋都灰晒咯。咁我第一樣買嘅嘢就係雪糕。我初嚟 exchange 嘅時候咧，每日都食一個雪糕，因為呢度啲雪糕咧又平又好味喎。咁我揀呢個就係車厘子味，呢個係檸檬味。呢度啲雪糕咧唔知點解比較腍身，我之前食嗰啲咧硬身啲㗎。爹哋咧，爹哋好為食啊！咁而家都天氣凍凍地，但係我哋都照食咯，但係都就溶㗎啦。我哋而家食㗎啦，你都食啦。好啦。
遊行咯，估去唔到。我都唔知講咩好。我都唔知。大家睇下。又係一張喺銅鑼灣成日見嘅人體器官買賣嗰啲嘢啦。英文版。英文版啦又。What is Falun Gong? A practice of meditation and gentle exercise. It is based on ancient Chinese traditions of health and self-improvement. 我會健康啲同埋會自我增值咁樣。好低能。做緊咩而家？仲踩緊個魔鬼腳印，同我一樣樣啱啱好。咁你係魔鬼啊？係啊。傻。就成日喺呢啲 supermarket 嗰度流連啦，咁呢個 Carrefour 就係比較高級嘅 supermarket，咁所以啲嘢係貴少少嘅。但係咧，我嗰陣咧最中意同 Lina 咧焗咧就係啲烤雞啊！你睇下成隻2個半歐羅，呢個4個9.99，好抵啊！你成日特登係焗咧，焗完之後咧可以分開幾餐，食咗好多餐㗎啦，好開心啊，好懷念。德國嘅魚肉係好平啊！我嗰陣咧係成日都1個禮拜起碼掃1桶大嗰啲嘅。咁我想介紹用過呢隻啦，呢個牌子德國牌子 Merla， 喺香港賣咧差唔多10幾20蚊一兜喺 City Super 嗰度啊。咁呢隻好好味，呢度賣咧0.79歐，仲有好多隻味喎。叫做 Weiss Brauhaus， 即係白色嘅洋酒屋咁解。咁樣我哋咧叫咗呢個係德國嘅鹹豬手，好似唔係好鹹喎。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 Weisswurst， 加啲酸菜，咁就係以前傳統嘅德國早餐嚟㗎。呢個其實 appetizer， 你信唔信啊？好有啤酒味，好有啤酒味。好似德國啲鹼水粽，嗰啲鹹。德國鹼水粽。咁你而家食緊嗰個有鹹豬手，個皮好脆嘅，好似啲燒肉咁。好似食肉豆啊！你哋而家喺度指解你隻豬手。咁頭先隔離呢啲酸菜同埋腸點樣啊？哇！好難食啊呢啲，仲鹹食過啲鹹豬粽。有啲腸好味咯，勁好味喎！食晒又唔見晒，啊仲有少少呢度。咁我試下嗰陣皮咧，睇下同嗰啲燒肉啲皮有冇分別先。都幾脆喎，有8成似香港整嗰啲燒肉。我哋壓軸嚟咗呢一碟，有呢個魚仔 pancake， 有呢個都係同頭先豬手差唔多質地嘅嘢啦，跟住仲有啲又係酸菜喎。咁我試咗呢個，都係普通嘅魚仔嘅 pancake 咁樣咯，冇乜分別，好普通。佢有啲似麥當勞薯餅啦，不過腍身啲。跟住呢個咧，同頭先嗰啲豬手咧差唔多嘅。所剩無幾，成個都俾係咪俾你食晒？梗唔係啦，其實咧係俾揸緊 camera 嗰陣食晒㗎。頭先我掛住影相，我買整定其他嘢，我而家咧都食咗直情皮㗎啦。其實你唔好教我俾我啊！杯酒啲。Never over.